係啦，咁就開始啦，咁多位大家好啦，歡迎嚟到 InSimple 啦，即係簡單易明教育產品有限公司嚟舉辦嘅一個叫 Notion No Code 嘅1小時產品製作嘅工作坊啦。咁我叫 Tom 啦，我係呢間公司創辦人嚟嘅。最主要其實今日都係嚟啦，想講一講下關於話點樣用 Notion 啦，用1個鐘頭時間去整到自己嘅一個產品網站工作坊嘅。係啦，咁就關於我哋呢間公司啦，最主要就係一間2025年成立嘅一間初創公司啦。最主要就係希望提供翻一啲比較高質素啦、成本比較低啦，以及比較簡單理解到嘅一啲 STEM 嘅 materials 嘅。咁就都想了解下啦。咁其實就係咁多位會唔會都話係想係自己整下 website 啊，然之後就誒。去令到話自己嘅 product 可以更加 sell 得更加好咧，或者係想整下一啲自己嘅活動嘅website 嗰啲，都可以從今日嗰度咧學到個基礎嘅大綱嘅。係咁介紹下我自己先，咁我全名叫曾啟光啦，咁就叫我 Tom 都 OK 嘅。咁就而家現職咧就係一個 STEM 嘅導師啦，以及一個產品工程師啦。咁就亦都係一個好多嘅 STEM 機構認證咗嘅導師嚟嘅，包括大機構啦，例如 Coding 101啦，或者係AI Lab 嗰啲嘅大機構都有認證到嘅。係啦，咁簡單講一講下，其實今日做一個產品網站嗰度啦，其實我哋都分咗幾個步驟嘅。咁產品網站嗰度咧，最主要分咗3個部分啦。第一個就抄啦，第二個改，第三個就做翻呢樣嘢出嚟嘅。好啦，咁我哋咧會一陣間咧就一步一個 step 會慢慢同大家講翻嘅。咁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去到第一步嘅時候咧，係關於抄嘅部分咧，抄嘅部分嗰度咧，我哋會係咧去嘗試下揾下一啲網站，睇下可唔可以話直接將成樣嘢抄落嚟嘅。嗱，咁呢一個步驟裏邊咧係唔需要用任何腦嘅，直接簡嚟講，佢有咩元素，我哋跟佢有咩元素嘅。嗱，咁我而家呢度啦就打到個例子，會唔會睇唔到㗎呢一版？係，我驚睇唔到。睇到，係好。咁其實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LEGO 嘅網站啦。咁你其實咧，你會直接見到咧一個產品網站咧，咁基礎會有啲乜嘢？咁都可以大約俾30秒啦，咁去嘗試下睇一睇下啦，睇一睇個網站，你覺得會有啲乜嘢啦，都得嘅。好啦，咁其實咧一個產品網站就係類似咁嘅樣啦。咁其實咧我哋要觀察到嘅嘢咧，咁其實係應該有幾樣嘢嘅。咁都歡迎可以攞紙攞筆抄低啦，或者係我呢條片都會錄低嘅，到時候都會放翻上Discord group 度啦。咁其實咧我哋一個產品網站咧，最主要都可以睇到有幾個 element 嘅。第一個啦，佢可以撳到入去啦，而且係有幅相可以俾我哋睇到啦，睇到話到底呢張係咩嚟㗎？有翻個名嘅。我哋撳完入去之後咧，佢可能會寫埋啲價格啊，或者係一啲說明啊，俾翻我哋嘅，即係例如好似下面咁，有更加多嘅圖片啦，以及話啦，有一啲說明文啦，擺喺下面嘅。咁基礎上嚟講咧，就會有呢啲元素喺度啦。咁我哋咧第一步咧，就會開始去嘗試下，點樣去做到呢件事啦？係咪有人入咗嚟㗎？係，歡迎，係咁，我哋而家都開始講緊噶啦。咁我哋個產品網站嗰度最主要分咗幾個部分啦。咁而家呢度咧就攞咗一個叫 LEGO 嘅 website 咧，攞去做一個大致 demo 嘅。係咁，其實你會見到啦，有相啦，有一啲文字嗰啲系統嘅，咁都說明咗話咁個產品網站度最需要啲咩元素嘅。咁呢個係我哋第一步會做到嘅嘢啦。好啦，然之後啦，我哋到第二步咯喎。第二步嗰度咧，我哋係要去改佢。咩叫改佢咧？意思係解話，嘗試下
用咩其他方法啦去整翻同一樣嘢出嚟。咁但係當然啦，我哋唔係好經常話哦，所有人都識話點樣用呢個例如一啲叫做網上嘅整 web 嘅嘢喎，即係 web developer 啦。咁所以咧，我哋今次咧會用個簡單啲嘅方案嘅。咁而今次嘅簡單方案咧，我哋就會用到啦，叫呢一個嘅。係，咁就係啦，一個叫 Notion 嘅系統嘅，呢個先抌咗佢先啊。係啦，一個叫 Notion 嘅系統嘅。咁如果咧咁多位想話，哦跟住一齊做嘅話咧，咁就需要麻煩大家啦，去開翻呢個 Notion 嘅 system 嘅。咁呢個 Notion system 點樣開咧？咁我哋都亦都已經啦，放咗喺我哋嗰個誒，等我一陣啊，亦都放咗喺咧我哋嘅 IG 度噶啦。係啦，咁我都會可以再講多次啦。咁其實咧，我哋整個Notion 啦，最主要點樣啟用咧，就係要第一樣嘢啦，登入咗我哋嘅 Google account 先嘅。然之後咧，喺上網 search Notion 呢個字啦。然之後啦，第三步咧，撳去隔離呢個叫做 Get Notion Free 嘅。假如開咗 account 嘅，直接撳 login 就得噶啦。然之後下一步啦，假如未開 account 嘅，撳用 Google 賬戶登入啦。然之後撳繼續，用於個人生活。然之後咧，其他部分咧揀略過就得噶啦。咁呢個 Notion 呢一個部分咧，係唔需要任何錢都可以做到嘅。係啦，我哋只係用一個基本嘅功能就 OK 噶啦。咁就都可以俾翻大約30秒時間左右啦，可以開翻自己個人嘅 Notion 嘅。咁我就可以一齊跟住一齊做噶啦。咁就係會唔會有人睇唔到個 screen 係我 share 咗？係。係啦，咁就相信大家如果有睇翻啦，咁樣關於 IG 裏邊點樣去話哦，開呢個 Notion system 就可以咁樣跟到啦，或者係想話我想睇咗一次先喎，之後先再做喎，都 OK 冇問題嘅，因為我哋條片咧之後都會放翻喺呢一個Discord 裏邊嘅聊天室裏邊嘅，係啦個討論區裏邊啦，咁所以咧我哋就可以哦，而家先聽一次先，去話哦。聽下話點樣做，然之後有咩問題即時想問嘅，都歡迎可以問翻嘅，係啦。咁好啦，咁我哋而家繼續翻呢個叫 Notion 嘅系統啦。你見到咧，一開始你入到去咧，會係一個咁樣嘅版面嚟嘅。咁呢一啲部分咧，我哋如果用工程嘅方向嚟講咧，我哋就唔會叫做一個咁樣嘅版面啦，我哋會叫咗一個名叫做界面嘅，英文名 interface 嘅。咁就係簡單嚟講啦，啲用家一上到嚟咧，會見到嘅畫面啦。咁我哋呢度咧，第一步，我哋首先咧會撳一個叫新增嘅部分嘅。撳咗之後咧，我哋會有幾個空位啦。咁我哋咧見到呢度有兩個部分啦，第一個叫空白頁面，第二個就空白嘅資料庫啦。空白頁面嗰個咧，最主要就係假如我哋想一個 page，即係一個網頁裏邊 show 晒所有資料嘅，咁我哋就會用呢個嘅。不過今次咧，我哋就唔用空白頁面呢個啦，我哋用個簡單啲嘅方案啦，就叫空白資料庫嘅方案。咁你撳完入去之後咧，你就會見到咧一張咁樣嘅一個表格 form 喺度嘅，係啦。咁當然啦，你可能想問話，哦，咁而家呢個表格 form 裏邊其實個樣同埋我哋嗰個產品網站好唔一樣喎。產品網站應該要有相嗰啲性噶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呢度咧其實係可以咧用翻呢度，隔離見到有個加號嘅，直接撳落去咧，你見到呢度咧會有好多唔同嘅功能列表喺度嘅。咁我哋今次咧用到整產品 website 咧，會用到圖庫呢個功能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想去重新命個名咧，都 OK 冇問題嘅。咁你例如呢度啦，我重新打翻個名嘅。例如話呢個係我哋想講話關於一個產品。
嘅相啦。咁你可以幫佢改翻名啦。然之後表格嗰度啦，亦都可以同步更新啦。例如話，哦，個表格嗰度，我想話係我知道我有幾多存貨喎，嗰啲成喎。咁你呢度例如可以直接寫 product 咯。咁基礎上嚟講咧，你咁樣就已經開咗大約兩個位置噶啦。好啦，然之後到下一步啦，跟住就會想話，哦，我想話我真係擠啲 product 上去喎。例如啦，今日係冬至嘅，我想開啲工作坊俾啲人去參加，所以話我想開個搓湯圓嘅工作坊，咁可以點做咧？咁首先呢度第一度，你會見到有個頁面喺度嘅，咁你就要撳落去啦。係啦，撳完入去之後咧，你見到個版面呢度咧，全部空白嘅，咩都冇嘅。咁呢個咧係好正常嘅，因為我哋咧要自己加翻我哋一啲叫屬性嘅嘢入去。而乜嘢叫屬性咧？屬性嘅意思即係解話係我哋咧想我哋輸入嘅一啲元素入去嘅。例如第一樣嘢啦，我哋想話個工作坊嗰啲或者產品收幾多錢啊，或者係你個工作坊或者係產品係會幾時去開始賣，或者係幾時會去舉行呢件事嘅。呢啲部分咧，全部都係屬於屬性嗰部分嘅。咁而今日嗰度咧，會示範要示範幾種咯。咁第一個啦，就係會示範下話，哦，如果我話想收費嘅，咁我呢度就用英文啦，我寫 free。咁收費嗰度嗰部分咧，係一個錢，係一個金額嚟嘅。所以我哋呢度咧，咁多個選項裏邊咧，我哋咧係會需要揀翻咧正確嗰個嘅屬性嘅。咁而個正確個屬性咧，我哋今次用數字嗰部分。數字嗰度你見到一撳完之後咧，佢可以俾你咁樣揀一啲格式嘅部分。當然啦，我哋如果撳落去咧，你當然啦，撳錯咗，即刻轉翻類型冇問題嘅。但係今次啦，我哋就用數字啦。嗱，如果我哋撳咗出去咧，呢度位置撳翻編輯屬性咧，咁就可以入翻去睇噶啦。咁然之後入去啦，數字格式嗰度啦。咁我哋呢度啦，因為香港咧，咁所以我哋就用翻港紙嚟做結算啦。所以簡單嚟講咧，我哋下面呢度碌翻去下低，撳翻港紙。咁呢度咧，第一個揀數字啦，第二個揀港紙咧。咁基礎上嚟講咧，假如你喺度打，咁呢個就會變咗港紙10蚊噶啦，就係咁嘅啫。呢個就第一個部分講收錢嘅部分啦。第二個部分想講下話，哦，如果話時間嗰度咁點算啊？時間嘅我哋可以用日期呢個功能嘅，係啦。例如話我哋想要話，哦，我唔想要12小時制喎，轉24小時制一樣冇問題嘅。好啦，咁我可以做個簡單示範啦。例如呢度我哋話，哦，活動日期係幾時？我哋可以咁樣揀嘅。例如話啦，我係今日舉行嘅，咁我揀翻今日啦。咁你見到日期呢度就寫低咗噶啦。但係你想話，誒，我仲有嗰個開始時間噶喎，咁亦都可以咧，撳開下面呢個包含時間，一撳開佢咧，下面度出埋時間俾你噶啦。當然啦，亦都可以自己改個時間啦。例如話我唔係4點喎，我3點開始嘅，咁就改咗噶啦。然之後啦，我哋到下一個部分咧，就係關於話我哋如果咦個時間裏邊其實係有一定嘅 period 嘅喎，即係意思係一段時間內發生啦。咁我哋呢度咧會加一個叫做結束日期嘅部分啦。撳開佢之後咧就可以改翻個時間，咁你就會見到咧成個時間段就出咗嚟噶啦。咁呢個部分度咧，最主要係想示範一下啦。其實用到 Notion 點解話會簡單好多咧，令到整個產品網站，因為咧我哋整產品網站咧，大多數需要話整一啲叫做 UI/UX，意思係解一啲產品嘅界面啊，以及後面一啲後台嘅功能嘅。咁但係呢個部分咧，通常會比較複雜。但係如果話直接用 Notion 嘅話咧，係會比較快捷方便啦，去直接可以揀翻自己需要用嘅功能嘅。例如我啱啱先一撳開佢，揀翻我自己想要嘅功能，然之後就已經可以整到呢一啲基礎話，哦，原來佢咁樣就可以 show 到收錢，show 到佢幾時舉行嘅，咁就 OK 噶。當然啦，日期嗰度唔想用中文嘅，照改翻佢個名就得啦。係啦，呢啲名咧全部都係可以靠自己改嘅。位置度一樣，用電腦版嘅照樣隨便搬，一樣冇問題嘅。
咁當然啦，一個產品網站裏邊，除咗我啱啱先所講話，收錢啦、日期啦，其實我哋仲有幾種元素啦，例如話，佢有冇上架啊呢件事，有冇上架呢件事咧，我哋就可以用到狀態呢一樣嘢。咁狀態呢一個咧，咁其實佢一開始已經 default 咗咧，係會有三種唔同嘅。咁我哋咧一般情況下咧，如果話我哋真係話哦做生意喎嗰啲性嘅話咧，我哋就會話係加啲其他部分啦，例如話係佢未開始 sell 嘅，我哋直接同佢寫話哦呢個未開始 sell 啊，咁樣揀翻呢一個啦，係啦，然之後將佢鏟翻一啲，我哋將個預設嗰度換咗佢啦，然之後咧就可以鏟咗其他咧我哋唔需要嗰啲嘢嘅。跟住例如啦，假如我已經 sell 緊咯喎，咁就可以直接話係啦。咁亦都可以鏟咗其他唔要嗰啲去，咁全部咧基本上同一個界面咧就可以做完成晒我全部想做嘅功能啦。咁你見到咧，例如我而家呢個招募緊人喎，咁咪繼續 sell 緊咯，係啦。咁呢個狀態嗰度一樣可以照改名嘅，自己決定嘅啫。即係例如你對外國群眾嘅，直接轉翻去英文咧，咁都 OK 嘅。咁當然啦，你話哦，我想加啲文字說明喎，例如話我今日想整個初湯圓工作坊，目的就係為咗令到啲人體驗下一啲叫傳統美德之類嘅嘢嘅，咁你就可以用翻呢個啦，叫文字嘅部分，撳落去咧就可以去寫翻一個。係啦，撳入去咧，你就可以去打字啦。例如我呢度啦，咁樣就可以打啲文字喺度，去 show 翻俾人睇啦。話哦，我今日嘅活動裏邊，實際上係做呢樣嘢嘅。咁然之後，原來係整湯圓嘅，係啦。咁就咁樣咧，基本上就 OK 啦。當然呢度第一部分咧，唔好唔記得咗咧，要打翻個標題嘅。咁標題嗰度我就都想寫湯圓呢樣嘢啦，所以我照打啦。係啦，咁而家基礎上嚟講咧，咁就已經做咗個基礎嘅 website 噶啦。咁其實咧已經係一個比較好完整啦。但係你如果撳咗出去咧，你見到，咦，冇相噶喎。咁其實啲人睇到，咁會唔會話好 dry 啊？咁咧就可以用到下面呢個位置。下面呢個位置咧空白嘅。當然，如果識打programming 嘅同學仔咧，咁亦都可以去打啦。咁但係我哋今日咧。呢100個位置咧，只係放圖片嘅啫，所以咧，你可以從網上面啦去下載一啲圖片啦，然之後咧直接貼上去咧就 OK 噶啦。你貼完上去之後咧，要等佢 load 完啦。嗱，loading 完之後咧，撳翻出去，你見到咧就會有翻張圖片喺度噶啦。係啦，咁張圖片喺度咧，到時候啲人咧入到嚟呢個網站就會嚟呢度撳入去，然之後。就會睇到哦，原來呢個工作坊係幾時嘅招募緊人噶喎，咁樣咁佢就可以同你聯絡翻咯，然之後去進行一個去買呢件產品啊，或者去買呢個服務嘅嘢噶啦。咁其他部分嗰度咧，你假如你整咗第一個之後咧，第二個佢已經會開咗呢度咁多行 list 俾你，所以其實你係唔需要打咁多次啦。咁同埋啦，假如你呢度撳開咗個空白嘅，哦，點算啊？我唔想要喎，咁呢度直接撳開3點呢個位置啦，撳鏟除，咁就已經可以 delete 咗噶啦。咁當然啦，如果我哋移動翻去話，哦，我哋賣貨嗰邊嘅位置嘅話咧，唔緊要嘅，你呢度一改咧，佢隔籬呢度一樣會 show 翻你啱啱整嘅一啲 data 喺度嘅。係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佢基礎可以做到嘅部分啦，係啦。咁當然啦，我哋呢度咧一個網站咧一定要有佢自己個名嘅，係啦。所以咧我哋呢度例如話係我哋呢個係一個 product list，
嘅 website。咁你呢度就打到名啦。當然啦，你唔想話哦，我淨係得個名唔夠喎，我仲想加一啲說明喎。例如話我加我自己 IG 入去得唔得啊？得嘅。咁你直接喺度撳開翻呢度新增說明下面啦，就打翻例如你自己嘅 IG account 啦，咁樣啦，或者係打翻話哦你聯絡嘅電話啦，例如話你打你嘅 WhatsApp。一樣冇問題嘅，咁樣呢度咧就已經會可以等你去打翻你自己嘅嗰個說明文字喺度噶啦。當然啦，唔想 show 嘅，直接收埋佢咯。咁到時候出邊啲人咧就睇唔到噶啦。亦都可以咧加入一啲元素入去啦，例如話我想加個封面喎，咁例如話上面呢度，咁樣就可以多咗一行 bar 喺度咯。當然啦，自己有圖片嘅，自己上傳翻張圖片上去，咁就可以換咗上面張圖片去噶啦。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基礎嘅 website development 啦。咁亦都有同學仔話，哦，我而家呢個我唔淨止話係想做一個簡單嘅一啲工作坊嗰啲，我仲想話可唔可以再簡單啲啊？即係例如話我有張日曆嘅，佢已經標明咗幾號一定會搞呢個活動噶啦。咁我可唔可以直接睇到咧？得嘅，冇問題嘅。咁呢度咧，我哋呢啲部分其實有其他唔同嘅位置啦。例如我今次揀為日曆呢個咧，你見到啦，下面呢度我哋係會照寫翻我哋呢一個活動。因為我哋呢個活動咧有 mark 時間嘅，我哋咧就係可以咧將佢話哦個客人如果假如我睇完之後冇咩概念喎，對佢幾時搞，咁佢睇翻哦原來橙色圈圈呢個就係今日嘅，哦原來佢今日晏晝3點鐘就搞呢個工作坊啦，咁呢一個部分咧就係一個會比較簡單啲啦，令到咁多位咧去嘗試到點樣去做呢一樣嘢噶啦，係啦。係，咁到呢個部分咧，最主要改嘅部分咧，就到呢度啦。係啦，唔知咁多位會唔會對呢樣嘢有啲乜嘢問題咧？可能會係有問題咧，就歡迎話去開麥講嘅，係冇問題嘅。好，如果冇問題嘅話咧，咁我哋呢度咧都會仲有一兩 part 咧可以講埋嘅，就係關於話。最後嗰 part 啦，叫做嗰部分嘅，啱啱先都講過啦。抄嘅意思係解我哋將原封不動將所有嘢攞落嚟啦。改嘅部分意思係解話我哋嘗試下去將人哋嘅 website 嘅 element 睇下可唔可以又用乜嘢方法攞落嚟，然之後去做一次啦。最後啦，做嘅意思係解啦，從原點度去重新出發啦，去自己整自己嘅功能嘅，即係好似例如。去翻我哋嗰個產品工作坊嗰個啊，等陣啊，稍等啊，呢度係啦，啱啱改咗名，因為係啦，咁我哋去翻呢度啦，咁而家呢個位置度咧，嗱，咁我哋除咗話，哦，我淨係做到一個活動日曆嘅話，誒，好似唔係好夠喎，我仲想話加更加多唔同嘅功能喎，咁例如話係，我想擺我啲產品喺上面嘅，我想擺下話。哦，我個人分享我自己嗰啲日記嘅都得嘅，咁呢啲部分咧就係做嗰部分嚟嘅，即係例如話啦，哦，我想加埋啲一啲用戶心得喎，嗰啲成去擺埋上去喎，咁呢啲部分咧，例如話啦，我哋想加個評論嘅，例如喺呢度啦，我直接都打到中文，唔直接打中文啦，或者打 comment。係啦，咁你其實呢度咧，你都可以將人哋用戶嘅數據啦，就直接話，例如話，誒，佢佢好中意呢個產品嘅，咁直接就copy 埋落嚟，然之後就話，哦呢個人，例如話我自己啊，咁就話，哦咁樣佢好開心用呢個產品嘅，咁你都可以打埋低落去咯，或者係啦，我想話，哦而家會有個 discount 喎，咁你可以加個條件啦，就係話呢度都一樣加個文字啦。例如話我哋由今日
呢度聽日咧係有 discount 嘅。咁我哋呢度啦，咁就可以去 show 俾人哋睇翻啦。話哦，我哋原來呢兩日會有 discount 喎，咁都可以 show 到俾其他人睇嘅。咁就呢啲部分度咧，就係一個自己創作嘅部分啦。咁就順翻咧自己想要做到啲咩功能就得噶啦。咁可能你哋會想問啦，就關於話哦呢個產品工作產品嘅嗰個 website，咁可能有咩用啊？嗰啲成，或者係對比起出邊嗰啲好似好唔 professional 喎，好似爭好多嘢咁喎。咁其實一個咁樣嘅一個用到 Notion 整呢一個系統咧，咁其實最主要啦，就係最方便大家咧去管理翻自己嘅網站啦，同埋佢唔需要進行任何編程啦。呢個第一點。第二點部分咧，就係咧可以減少翻咧去整呢個 website 嘅難度嘅，因為正常咧用其他 website 咧比較困難啦，而且話係要需要做到編程嘅部分啦。而至於關於第三部分啦，其實就係關於話係嗰個誒佢自己可以將個 website 嘅部分啦。因為咧其實我哋咧就係講到最後一 part 咧，就係其實我哋呢個 website 咧係可以分享到一個公開嘅平台啦，以及話係我哋將條 link copy 落嚟，然之後用 QR code 嘅形式咧 share 俾大家睇嘅。咁我哋最後啦會示範埋呢一個部分啦。咁其實咧，我哋會用到最後呢個掣啦，叫做分享呢個掣嘅。咁我哋咧撳落去之後咧，你會見到咧呢一個位置只限於受邀嘅人員去睇到。即係換句話講，而家街客咧係睇唔到你任何嘢嘅。即係假如我而家登出咗我呢個 account 之後咧，佢出邊嘅人咧出邊睇到嘅，只會係一啲哦，佢完全入唔到喎嗰個 account，一定要登入咗，然之後我批准咗佢入嚟啦，佢先入到嘅。所以咧，我哋而家呢度要修改一樣嘢啦，就係將佢改為話網上知道連結嘅任何人撳落去咧，咁佢哋咧就可以去查看呢條 link 裏邊嘅內容嘅。係啦，咁然之後條 link 喺邊度咧？就喺下面嘅位置啦，佢有複製連結嘅。撳落去之後咧，然之後咧上其他網咧，你會見到咧翻到嚟嘅。當然啦，因為而家我登入咗，所以會發生呢個情況啦。到時候如果你冇登入嘅，隔離呢行巴咧，成行咧應該 suppose 咧會冇咗嘅。係啦，收埋佢先。係啦，咁當然啦，除咗話呢度咁樣複製完之後啦，我哋咧都會做多幾樣嘢咧，去保障翻話自己嗰啲 website 嘅安全嘅。咩意思咧？即係意思解話哦，如果話你唔想咧個顧客咧去整一啲條件嗰啲成咧，即係例如話啦，其實佢呢度咧好多唔同條件嗰啲咧，可以去俾你去做翻啲篩選嘅。萬一個客人咧，哦唔小心撳錯掣，然之後整到你個後台 system 咁就唔好啦。所以我哋呢度咧會教多大家做多樣嘢咧，呢一個掣咧一定會要撳嘅，就係呢一個位置鎖定個資料庫。你一撳落去咧，咁基本上嚟講咧，佢咧呢個位置你就唔准再加嘢落去。咁顧客嗰度睇嗰部分咧都係冇辦法加嘅。雖然話檢視模式呢度都唔可以改嘢，但係咧我係進一步去避免咗佢去發生呢件事嘅可能性咯。係啦，然之後啦，完成咗呢個 copy link 嘅步驟之後咧，我哋最簡單話，哦，我哋想 share 俾人嘅方法喎，咁係點算咧？我哋最簡單咧就係，例如話啦，我哋喺呢個部分度啦，直接例如我開我開個聊天室，然之後我話我share 晒呢條 link 俾大家睇啊，睇下話哦，我個網站其實就係咁嘅樣嘅，然之後哦，佢哋就直接會睇到嗰個網站係點嘅樣噶啦。或者咧，我哋去開一個QR code generator 啦，係啦。咁呢個部分度咧，我就唔會強制話我一定要用邊隻嘅。咁基本上嚟講咧，就直接用網上嘅 QR code generator 啦。然之後將你啱啱先 copy 條 link 啦，放翻落去。咁之後咧，呢度就有條link 可以開。
開到話我哋自己而家個 website 噶啦。咁如果有興趣嘅同學仔咧，亦都可以嘗試下啦。睇 scan 完之後咧，會唔會 scan 到入去自己個 website 度嘅？係啦，咁呢個係一個最簡單嘅檢測方法啦。係啦，咁到時候咧，出邊啲街客咧就唔需要撳 login 咧，亦都可以入到去呢個 website 裏邊噶啦。咁佢直接只要 scan 呢個 QR code 咧，就入到去 Notion 嗰邊嘅嗰個 website 噶啦。係啦，咁我哋翻去個 website 度先。係啦，咁其實咧最主要咧今日想教大家做嘅咧就係一個咁樣嘅嘢嚟嘅。咁因為我相信啦，咁多位嚟參加得個工作坊啦，其實都希望話係想話哦去 promote 下自己啊，去話令到我睇下可唔可以整一啲簡單啲嘅嘢去實驗到個市場先嘅。咁整個產品網站工作產品網站咧，其實最主要就係去 testing 下，睇下自己條橋 work 唔 work 嘅啫。呢一個咧，我哋可以有一個商業啲嘅例子啦，會叫做呢一個做 prototype 嘅，即係原型嘅打造啦，或者係叫做一個簡單啲嘅實驗產品，即係簡單嚟講叫做最低限度產品啦，MVP 嘅，就 minimum viable product。咁就最主要咧，呢個網站咧就係咁樣嚟去俾大家去實驗去做呢件事噶啦。咁其實大致上啦，今日工作坊咧就大約係咁樣嘅啫。咁就咧喺完結之前咧，亦都想大家咧去做一樣嘢啦。咁係啦，咁我哋咧會有個簡單嘅 Q&A 環節啦，咁都可以俾大家去嘗試想可以問下問題啦，或者係想問下任何關於 STEM 嘅問題都冇所謂嘅。同埋我哋都想做個問卷調查啦，去問一問大家話睇下話會唔會今堂裏邊可以我學識咗話點樣去真係整到 website 啦嗰啲成，咁我哋都想收到翻話如果真係整唔到嘅，會唔會話我再可以講簡單啲咧，嗰啲成咁就想收到翻大家嘅意見啦。係，咁就而家就會進入一個 Q&A 時間啦。咁就如果咁多位有任何問題想問嘅，咁都歡迎去問翻嘅。咁直接開麥都冇問題噶啦。係啦，咁我哋咧就會等到大家啦，就大約到4點左右啦。咁睇下有冇任何問題想問啦。係啦，咁如果冇問題想問咧，咁都歡迎去回答完我哋嗰個問卷咧，咁都 OK 嘅。係或者係覺得話今日工作坊有啲咩回饋想直接講嘅，都歡迎直接開麥講都 OK 嘅。
係啦，係啦，咁我都停一停咗我嗰個 recording 去啊。